除咗介紹我哋嘅新嘅氧氣機飛利浦 Everflow 5升氧氣機之外咧，我哋仲會介紹一下我哋嘅新氧氣箱嘅。咁順便咧做一個供氧嘅測試啦，睇我哋嘅小朋友用咗 Yell2嘅設備之後咧，佢哋嘅成效啦、吸緊嘅氧氣啦嘅濃度咧係幾多嘅。咁大家見到啦，我哋將一個咧氧氣錶咧擺咗喺一個未啟動氧氣機嘅氧氣箱裏邊，咁顯示嗰個氧氣嘅濃度咧大概就係20.9啦，即係同大氣一樣，就係氧氣嘅含氧量就係20.9% 左右。咁另外大家仲見到啦，我哋擺咗個風扇喺裏面，咁呢個風扇我哋冇開到嘅，咁一陣咧都會詳細解釋一下我哋呢個風扇嘅嗰個作用啦、好處同埋壞處。咁新嘅氧氣箱咧，我哋會安排咗個排氣孔啦喺右上角嗰度嘅。咁如果小朋友咧係想有一個比較密閉啲嘅空間，儲氧可以快啲嘅話咧，我哋會將呢個排氣口咧去閂咗佢先嘅，就好似而家咁樣完全密封。咁透氣咧就純粹靠我哋嘅氧氣箱嘅纖維啦，同埋一啲布嘅地方咧，去將個濕氣啦同埋嗰個二氧化碳咧去排走嘅。咁但係如果譬如用一個比較長啲嘅時間，好似話譬如2個鐘以上啦，咁而小朋友咧亦都適應到氧氣箱裏邊嘅嗰個環境咯喎，咁我哋就會咧將呢個排氣口咧可以打開佢，咁令到氧氣箱裏邊嘅一啲濕氣啊或者二氧化碳啊就可以順住呢個排氣口啦，可以更加快咁流出呢個箱外面嘅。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咧用呢個氧氣機啦，飛利浦嘅 Everflow 試下將呢個氧氣箱充氧嘅話咧，我哋嗰個成效大概係幾多嘅？咁而家氧氣錶顯示20.9% 啦，咁我哋就開始用我哋嘅氧氣機啦。咁排氣口咧係打開嘅，而呢個風扇仔咧係冇開到嘅。咁首先咧，我哋而家開機先。咁至於氧氣機，我哋用幾多度咧？我哋咧就會用大概5升嘅話，我哋將呢個氧氣機大概校到去3度左右啦。咁3度係咩意思咧？就係每分鐘3公升嘅氧氣輸出，即係話每分鐘大概有3公升嘅氧氣咧，由呢一個輸氣口咧，通過呢個喉管咧去泵入去呢個箱裡面嘅。咁喉管咧，我哋通常咧都會擺喺近地面嘅地方啦。咁喺小朋友休息嘅時候咧，咁氧氣入去氧氣箱咧就可以直接咧去快啲去吸到啦。咁見到啱啱開機大概10秒鐘左右啦，咁氧氣錶啦已經開始有所提升啦。咁大概由頭先嘅20.9啦，而家慢慢上升到24% 左右。咁其實家長咧都可能會問啦，咁我哋嘅氧氣箱咧，其實要用到幾多 percent 咧叫做 OK 咧咁樣？咁 OK 嚟講咧，我哋就會睇返，首先要安全先。咁安全嚟講咧，如果喺屋企冇醫護人員嘅監測底下咧，而長期使用氧氣，我哋希望做到50至60% 以下嘅，即係唔好高過呢個 percentage。而一啲比較休氧水平嘅，唔算話好嚴重疾病嘅，譬如佢哋有啲少少氣管下塌啊、哮喘嘅小朋友啦，我哋建議都係用大概25% 開始去到30%左右嘅氧氣濃度嘅啫。咁而一啲比較高用量嘅，譬如佢哋係肺壓高啊、心臟病啊，譬如仲有啲譬如肺積水啦、肺纖維化、腫瘤等等咧，可能會用一啲比較高啲嘅氧氣濃度，大概去到30-40% 以上㗎啦。咁啊，但係我哋都係維持返個安全水平以下啦。希望喺用氧氣箱可以一個冇乜壓力嘅休氧之下，都可以用到個比較高啲嘅濃度。咁而家氧氣機咧同氧氣箱咧大概運作咗1-2分鐘啦，咁見到氧氣咧已經係迅速咁樣提升，去到30% 以上㗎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加咗個風扇仔喺裏面，咁我哋就想俾大家家長睇一睇，咁如果用咗風扇仔咧，其實我哋嗰個對於氧氣箱或者小朋友吸氧嘅嗰個效果咧，會有啲咩影響先？咁好多家長咧都會以為啊，佢好焗啊，喺入邊要加個風扇俾佢。其實我哋咧已經俾咗 advice 家長啦，就最好就唔好咁樣做啦。咁我哋咧而家會詳細解釋，或者去做一個小實驗啦，去話俾大家聽點解唔好開風扇。咁我哋咧會
開咗個風扇仔先啦。我哋唔會開得太多嘅，都係開輕輕，都係開少少微風咁樣啦。咁打開個風扇仔啦。咁頭先見到35啦，哇！迅速咁樣下降，明明都35% 嘅啦嘛，去到而家咧個氧氣標咧即刻跌翻落去，去到26啦、25啦咁樣。咁去到呢個位置咧，大概就叫做穩定咗啦。氧氣機係冇熄過嘅，都係維持緊3度。咁但係見到個氧氣標嗰個顯示咧，由頭先去到35咧，迅速下降到變咗25。咁只係一個屬於咧輕微用量，譬如少少哮喘啊嗰啲小朋友咧去用嘅一個濃度嚟嘅啫。咁如果去到心臟病啊，一啲比較嚴重少少對於氧氣嗰個依賴比較高啲嘅話咧，開風扇咧就唔好咁樣做。我哋咧用冰去降溫，一個靜嘅方法去降溫咧就 OK 㗎啦。咁我哋而家熄翻個風扇，睇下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先。咁係熄翻個風扇啦，而家。咁而家大概可以上翻去30以上啦。咁我哋個測試咧唔做太長時間啦，因為咧都知道其實10分鐘之內咧已經可以將到氧氣箱裏邊嘅氧氣濃度咧提升到40幾% 㗎啦。咁我哋之前都已經做過測試。咁今日主要咧都係俾大家去睇一睇呢個風扇開同埋閂或者用與唔用嗰個影響係去到邊一度，咁同埋適合邊一種嘅小朋友咧去用定唔用風扇啊？需要使用專業寵物氧氣設備，仲有知道更多有效、安全使用氧氣嘅方法，記得揾 YeahO2。